不如我哋開始啦。我首先咧就多謝今日媒介咁多位朋友嚟我哋律師會法律週2007嘅記者招待會。我係 Stephen Hung 今年嘅法律週2007嘅籌委主席。咁坐我隔離呢位咧 Mr. Lester Wang 就係律師會嘅會長啦。咁另外最遠嗰邊 Mr. Billy Ma 咧就係律師會 Standing Committee on External Affairs 對外事務委員會嘅主席。然後坐我呢邊呢位咧就係 Mrs. Sylvia Wong。咁今日請黃律師嚟咧，就一陣咧就你哋會知道關於因為今年其中律師會喺嗰個免費法律諮詢嗰度咧，我哋會有一個調解嗰個服務嘅。咁到時候咧，我就會請黃律師咧就向各位解釋一下，同埋咧就會俾個機會你哋，如果就翻調解嗰啲問題咧，你哋就可以問黃律師嘅。咁首先咧，我想請我哋嘅會長啦，Mr. Lester Wang 咧就介紹今年律師會同埋香港律師會之後今年裏邊嘅一啲活動嘅。咁有請Lester。多謝各位，再次歡迎大家傳媒嘅朋友嚟到。咁咧就我哋今年嘅法律週2007啦嚇，咁咧就當然係喺我哋自己100週年，咁呢一個時間係舉行。咁所以咧，大家會睇到咧有一個非常印製得非常精美嘅一個封套咧，就作為我哋嘅介紹嚇。咁咧就我哋會見到喺呢個套上面，我哋所係採用嘅口號咧，就係100年香港，100年法律嚇。咁咧就我哋律師會咧，就當然咧就係覺得我哋係去做法律推廣嘅工作咧，就係一個非常重要嘅一個環節嚇。咁咧就我哋喺10多年嘅法律週上邊咧，就我哋會覺得係。我哋係已經係引起咗香港大眾對法律嘅認識，所有嘅不同階層嘅人士咧，都已經係喺法律上邊咧，就係佢自己嘅權利同埋義務咧，係有更深入嘅認識。咁所以咧，就我哋會加緊喺呢一方面嘅努力，希望咧就係不論佢哋係年紀，不論佢哋嘅背景不論佢哋係嚟自係邊一方咧，我哋都係可以咧，讓佢哋係多啲了解佢哋喺整個社會上法律上邊嘅責任同埋權利。咁咧就我哋當然咧就係會係做翻一啲係以往都有做嘅一啲活動啦。咁咧就包括咧就係一啲會有一個係大型嘅開幕典禮，咁同埋咧就係會有一個免費法律嘅諮詢服務。咁我哋亦都係今年咧藉住我哋自己嘅100週年咧，亦都會係有一個宣傳嘅短片嚇。咁有2個短片咧會係喺我哋嘅開幕禮嗰度咧就會係介紹嘅。咁咧就喺呢啲短片，希望咧就會係喺一啲電視電台同埋一啲戶外嘅電視嘅屏幕度上邊咧，可以咧就係去讓公眾咧係加深去了解法律嘅意義係點樣？咁咧就我哋希望咧就藉住一啲比較生活化嘅一啲呢啲短片咧，就可以係多啲令到係公眾人士對法律嘅知識同埋有更深入嘅了解嚇。咁我哋喺法律週以外咧，咁我哋100週年咧，亦都會係藉住呢一個咁難得嘅一個週年嘅機會咧，會係去編製一個係我哋自己嘅歷史嘅一本書嚇。咁咧呢本書咧，我哋而家嘅出版嘅日期咧，預期咧會係喺11月度嘅11月尾啦。咁咧就可以喺嗰個時間咧，就係會睇到咧，我哋香港嘅律師會100年前係由7位律師去開始成立咧，至到而家我哋嘅發展咧，都係同香港有息息相關嘅一個關係嚇。咁亦都咧就係睇到我哋喺100年入邊對香港整個社會、整個經濟、整個民生上邊咧，法律咧係同我哋律師咧係
有個咩嘅關係，同埋我哋係有咩嘅貢獻啊。咁咧就應該會體會到咧，就係我哋律師嘅角色咧，係喺整個社會上邊嘅重要性係點樣啊。咁咧就當然咧，就係法律週咧，我哋都希望咧，就係公眾人士亦都可以係對我哋香港律師嘅工作咧係有多啲嘅了解啊。因為咧就喺律師嘅工作上邊咧，我哋就除咗係去處理一啲糾紛啊，處理一啲係刑事嘅訴訟啊，去處理一啲咧就係人與人之間嘅不和咧，咁我哋都係有一個係非常重要嘅角色咧，就係去維護公眾嘅利益啊。咁咧就我哋喺不時咧亦都會係就住一啲唔同嘅課題啦嚇，咁咧就係發表係一啲意見。咁咧就呢啲當然亦都係包括咧就係啲對我哋日常係會係重要嘅，譬如係法治上邊嘅問題上邊一啲意見啦。咁咧就亦都會係喺人權嗰方面，亦都會係我哋會係發表一啲意見。咁呢啲咧，我哋係視為咧，我哋係一個律師會係重要嘅一啲工作嚇。咁但係講翻呢一個法律週2007咧，咁或者我喺呢度咧就交俾阿馬華潤律師，咁咧就請你咧就係或者係深入啲咁樣去介紹一下我哋活動嚇。多謝各位啊！咁咧其實咧就正如我哋會長講咧，我哋希望律師會咧能夠推廣我哋一般嘅法律常識俾我哋市民，等啲市民咧當佢認識多啲法律嘅時候咧，就知道佢哋基本嘅權利。咁嘅時候咧，不但咧可以保障到自己利益，亦都咧能夠令到個社會咧更加和諧。好多不必要嘅糾紛咧，大家都可以即係用一個和平嘅方法去解決。咁一陣間洪律師咧會詳細介紹我哋即係呢個今年個法律週裏邊嗰啲特別嘅節目。咁但係我今日咧特登亦都提出咧，就係話我哋今年咧，我哋每年好似往年一樣咧，都有一個所謂叫做免費法律諮詢服務。我哋今年咧特別咧就係將我哋個服務咧就延至到呢個天水圍。咁喺天水圍咧，我哋喺呢個天水圍香港聖公會聖馬提亞青少年綜合服務中心裏邊。同埋咧喺呢個黃大仙呢個良場中心裏邊咧，係提供呢個所謂呢個免費嘅諮詢法律。我哋希望咧，藉住我哋呢啲諮詢法律咧，能夠咧將嗰啲住喺較遠嘅市民咧，能夠藉住，因為佢哋好多時候因為工作嘅關係啊，或者咩時候咧唔可以喺嗰啲九龍嘅中心或者嗰啲地方咧，就得到嗰啲即係免費嘅法律諮詢。就希望藉住我哋個服務時間，因為我哋嘅時間都係朝頭早嘅10點到夜晚嘅8點鐘，咁俾佢哋咧有機會咧，有陣時有啲所謂可能好簡單嘅法律問題，而係佢哋自己亦都唔知道點樣嘅情形之下咧，可以去我哋個中心裏邊嗰啲律師咧個免費個諮詢，等佢哋咧係一個基本嘅認識。咁我哋咧就希望將來咧，我哋可以推廣到更加其他嘅地方，因為我哋隨住人口嗰個即係個中心點，譬如天水圍呢已經係一個好多人口嘅地方啦。咁同埋黃大仙嘅地方，我哋都希望咧喺藉住法律週，我哋每年嘅法律週咧，能夠為我哋嘅市民多啲服務。咁咧就至於其他嗰啲情形咧，關於法律週詳細嘅情形咧，我交翻俾主席洪律師。我唔想講住啊，我想黃律師咧就翻調解嗰個問題再講多幾句，因為大家都知道政府對於調解呢個服務啦嚇，咁其實咧政府都想大力推廣，咁所以咧我覺得或者俾阿黃律師講幾句咧，係會令到你哋容易啲明白究竟係講緊啲乜嘢嘢嘅。阿黃律師唔該。唔該晒，洪律師。洪律師講得好啱嘅，啱啱特首嘅施政報告嗰度，其中嘅一啲內容咧，都講咗話咧，其實佢出年嘅施政咧，就會有一方面係好注重嘅，就會推廣調解呢個服務。咁調解其實香港嚟講咧，就唔係話咁新鮮嘅一樣嘢。不過今年咧，我哋喺法律週嗰度咧，亦都會提供免費嘅調解服務。咁如果你講話香港調解服務嚟講，邊度係用得最多咧？就喺家事法庭嗰度就由2000年開始已經係有咗呢個家事調解服務㗎啦。咁至於律師會方面咧，我相信大家都知道啦，律師提供好多方面嘅服務㗎啦。咁
咁頭先會長啊同埋其他嘅同事喺呢度咧都講過，譬如話我哋一般人都知啦嚇，律師會幫手買樓宇啊，幫你成立公司啊，幫你打官司啊，幫你解決一啲其他嘅唔同嘅問題啦。咁其實咧，除咗呢啲之外咧，我哋都提供另外一個服務俾市民嘅，就係調解服務。咁你話咁呢啲律師佢其實係點樣就變咗會提供調解服務咧？咁我哋叫呢班律師咧就係話調解員，佢有另外稱號就係調解員。除咗律師之外咧，佢哋都係調解員。嗱，咁呢班律師其實除咗佢哋係律師之外咧，佢哋仲會上咗一個課程，考咗啲試，做過啲實際嘅個案，咁然後先至可以做律師會嘅調解員嘅。咁至於話你哋點樣可以揾到呢一班嘅調解員幫手咧？咁你哋上我哋嘅律師會個網站就可以揾到佢哋嘅名同埋個聯絡地址電話，咁你可以揾佢噶啦。咁至於咩叫調解，可能有啲人都話我都係即係唔係好明白咩叫調解。調解其實咧就係話揾一個調解員，呢個調解員係受過訓練㗎啦。咁係呢個調解員咧係一個中立嘅人士。即係同兩方，譬如話阿 A 阿 B 大家有個糾紛，譬如我最講簡單啲，譬如話一個係家事咁先算啦。個先生同個太太可能佢係諗緊，大家都唔係好夾啦。我哋想分開啦，或者想離婚啦。咁嘅情況之下咧，就可以去聯絡一個家事調解員幫手，即係話可以未上去法庭之前就揾咗呢個家事調解員幫手。咁可以咧，大家傾妥晒錢銀嘅嘢啊，小朋友嘅撫養權啊，等等其他嘅安排都可以傾完先至去家事調解嗰個家事法庭嗰度入紙申請離婚。咁呢個調解員其實係個角色咧，就係話幫助呢兩位朋友咧，就係大家坐低傾好佢。咁通常傾嘅時間咧，大概係傾10個鐘頭到啦。咁你梗係話咁其實呢樣嘢你話2000年香港直至到而家推行咗咁耐啦，究竟係有冇好，即係好唔好咧咁？如果你問呢個問題咧，最好啦，嗰個成功率咧就大概有80%嘅，即係話10個個案中有8個個案咧係佢哋會有最後咧大家傾到啲嘢出嚟嘅，即係可以話大家同意咗嘅。咁同意咗之後咧，咁佢大家做嘢咧就方便好多啦。咁就呢一個咧就係俾大家一個調解嘅一般嘅想知道嘅嘢。其實除咗話家事法庭咧，喺judiciary 咧，仲有一個嘅計劃咧，就係呢個建築工程嘅糾紛。喺嗰個 construction list 嗰度咧，其實都有個調解嘅服務嘅。除咗呢個家事調解之外，咁另外咧，政府咧亦都會推出喺2008年1月1號咧，就推出呢一個咧大廈管理方面嘅調解實驗計劃。咁呢個咧，當然律師會都會積極去參與啦。咁除咗呢啲之外咧，我都想講講咧，就話律師會其實係好積極推廣調解嘅。咁我哋咧就同judiciary 啦，同埋律政處啦，同埋香港大學啦等等，我哋咧係將會舉辦一個嘅調解嘅會議。呢個調解會議咧就係喺今年嘅11月30至到今年嘅12月1號2日。咁我哋會請各地嘅調解嘅專家到嚟香港開一個會。呢啲專家可能係會係加拿大啦、英國啦、紐西蘭啦等等地方。到時會係一個好盛大一個國際性嘅一個會議。咁當然除咗外國嘅專家之外咧，我哋香港好多嘅調解嘅專家亦都會係到時出席講嘅。咁講翻轉頭啦，就係我哋呢個嘅Law Week 咧，今年咧我哋都會有呢一個免費嘅調解嘅服務，係俾市民大眾參與嘅。咁如果係大家覺得需要或者諮詢乜嘢叫調解，或者我呢啲嘢適唔適合調解啊等等，我哋都會可以幫手嘅。其實我頭先講家事調解啦，其實唔係話淨係家事先至可以調解嘅，好多嘢㗎，譬如話商業啦嘅糾紛啦，股東之間嘅糾紛啦，
或者係有專業失當啊，或者遺產嘅糾紛，大家都聽到好多啦。最近係咪？呢啲諸如此類嘅事咧，其實我哋除咗話一定要訴諸法院之外咧，另外一個揀嘅方法咧，可能會更加快捷嘅方法咧，更加和諧咁樣解決嘅一個糾紛嘅方法咧，就係用呢個調解服務嘅。何律師有冇其他補充？多謝晒。講翻法律週啦，2007。咁首先第一樣嘢咧就喺呢個月嘅27號，咁星期六咧，咁係我哋嘅開幕典禮嚟㗎。咁係下個星期六，冇錯，唔好意思。咁咧就喺 Olympian City， 我唔好意思，我唔記得中文。好，老人痴呆啦。咁另外咧就嗰個 Free Legal Advice 咧就會喺29號開始嘅，就為期7日，係由個星期一去到星期日。咁天水圍咧就會係喺3號同4號嘅，係個星期六、星期日。咁今年開幕典禮咧因為今年係律師會嘅100歲生日，咁我哋嗰個我哋嘅慶祝方法咧，我哋請咗香港兒童合唱團100位小朋友，咁佢哋咧就會喺到時候咧就幫我哋同埋即係協助我哋同埋我哋啲嘉賓咧，咁咧就會有啲壽包咧即係擺喺嗰個佈景嗰度嘅。咁然後咧律師會擺喺佈景嗰啲人唔食得嘅，咁但係咧就為咗呢次咁嘅慶祝咧，我哋係會安排一啲食得嘅壽包咧，就會送去聖公會李嘉誠護理安老院，俾嗰度住嘅老人家嘅。咁我哋亦都希望咧啲老人家同香港律師會一樣啦，咁咧就可以福壽綿延嘅。咁另外咧就除咗